我哋就係大愛娛樂有限公司嘅呢個記者招待會喺度介紹下自己先啦。我哋自新城電台同埋無線 J2 台嘅節目主持人，我係阿 Bob 啊，歡迎晒咁多位嘅朋友。相信咧，每一位嚟嘅朋友咧，手上面咧都應該會咧就係之前啊收到咧就係我哋一張非常之靚嘅 invitation card， 一張嘅邀請卡㗎。其實有所不知啦，呢一張嘅邀請卡咧就係由我哋今日女主角啦 Niki 周麗淇咧親自去設計㗎。咁可想而知咧就係阿 Niki 咧對於今次呢一個嘅加盟儀式咧係幾咁重視，都係幾咁對呢一個公司入面咧係非常之熱愛，亦都係好有信心㗎嚇。咁今次嘅 invitation card 入面咧，見到其實同我哋 backdrop 上面咧呢一個咁靚嘅相咧，都有啲嘅密切嘅關係啊！見唔見到有個主題喺度？有兩個主題喺度喎。其中見到啦有水啦嚇，代表住啲咩咧？稍後時間佢就會知㗎啦。而另外亦都有一個好重要嘅主題咧，就係音樂、水同埋音樂，亦都喺我哋呢一張嘅邀請卡上面咧，大家都可以睇得到㗎嚇。咁到底今次阿 Niki 加入新公司佢嘅感受係點樣咧？今次呢個主題上面水同埋音樂點樣能夠好好地表達出嚟咧？咁多位我哋嘅現場朋友，請以最熱烈嘅掌聲，我哋嘅女主角 Niki 周麗淇小姐。啲粉絲可唔可以大聲啲俾掌聲啊先？呢個你可以提供加位置先好唔好啊？等我哋嘅傳媒朋友、記者朋友影翻張靚相先啊！咁咪見到 Niki 今日咧係哇盛裝出席我哋今次我哋加盟大愛娛樂有限公司嘅一個記者會，我幫你住支咪先好唔好啊？等你可以喺個靚 pose 影翻張靚相。亦都喺度咧，唔該晒我哋咁多位嘅傳媒朋友、記者朋友咧，今日嚟到我哋現場咧作出呢一個嘅採訪，辛苦晒你哋啦！咁啊，相信好多嘅朋友咧，對於阿 Niki 咧都係非常之熱愛，特別咧佢一班嘅粉絲喎嚇，啲粉絲可唔可以俾多啲聲嚟聽下先？見到啦，好多朋友咧就好中意、好愛咧就係阿 Niki 啊！好，呢個時間同 Niki 傾偈先啦。你好啊！你好，好靚，大家好。你好靚，咁靚嘅。多謝。因為公司嗰個今日有隆重其事。隆重其事啊！麻煩想講啦嚇，今次加盟就係大愛娛樂有限公司啦，心情係點樣嘅咧？我以為自己係好平靜，其實都幾緊張，因為都能夠加入大公司啦。其實首先好多謝老闆啦，今日有兩個老闆喺度啦，係啊，小齊啦同埋林生啦。咁都其實都娛樂圈一段日子啦，但係大家都會朝見口晚見面，都可能會見到其他人。但係今次踏入呢個大嘅家庭，係希望可以有唔同嘅發展啦，同埋最緊要就係希望可以去到唔同嘅地方啦。相信一定可以嘅。嗱，另外一樣嘢頭先講到啦嚇，我哋見到我哋呢個 backdrop 我哋嘅佈幕啦，同埋最 invitation card 入面咧都有個主題就係水同埋音樂啦嚇。點樣能夠好好咁表達出嚟，同埋點解會有呢個概念嘅咧？首先好多謝公司大樂啦，佢哋俾個機會我去設計呢一張 invitation card。好靚啊！好靚，係咪？多謝。咁就但係好激氣就係啲人一收到就以為係我見到嘅 invitation card，咁我就點解會咁諗咧？因為佢話呢個係個頭紗，唔係呢個係水嚟嘅。咁就其實我用水去做題材係本身我好中意水嘅。就水因為其實個含義都好多嘅。咁水首先係其實每個人都需要啦，同埋水係一個充滿能量，我覺得會正面能量啦。咁但係水俾人感覺好柔情，但係其實如果聚集起上嚟，其實可以好龐大。咁同埋水可以有唔同嘅形態啦，即係可塑性好高啦，同埋睇落去水好似好平凡，但係其實水其實一啲都唔平凡。同埋水有中國人入面啦，好有意思。係啦，點樣能夠可以帶出呢樣嘢咧？有財方面啦。咁希望揾多啲錢啦，同公司。自己又揾多啲錢啦。自己又係啦。事業上面可以更上一層樓咧，但係真係嘅加盟大愛娛樂咧，自己心目中咧有啲咩嘅目標，有啲咩理想，可能嚟緊嗰幾年好想可以達到可以做得到嘅咧。我諗其實我冇話好想緊啲咩嘢，我諗係想做好手頭上嘅工作啦。係啊，咁我諗公司會有佢嘅計劃，會俾我。緊要啊！有要求得過啲老闆喺度，你可以講嘅喎。OK 㗎啦。OK 㗎啦，已經好㗎啦。我簽咗嗰陣時已經好好㗎啦。已經好㗎啦。所以係已經係非常之滿意啦。咁但係我都自己希望啦，我嚟緊好似水一樣咁啦，希望可塑性好高啦，亦都希望可以自己好似水一樣咁，外表同大家冇乜分別，都好平凡，但係帶出一啲不平凡咁俾唔同嘅人啦，係啊，充滿住個正嘅能量啊嘛，係咪啊？正能量係咯。呢一個正能量咧，除咗好多嘅傳媒朋友啦，好多啲老闆們啊，好多嘅傳媒們咧支持你之外咧，一班對你不離不棄啊，喺入行呢一個段日子入面咧，好錫你嘅粉絲咧，都係好支持。佢哋嚟自好多嘅地方啊，外國啊、內
內地嘅都會飛過嚟嗰啲。唔同年齡層添喎，仲我見到啊。比較細個啲啦，係。呢個時間不如咁啦，我哋有啲嘅小禮物，有啲小心意咧，想送俾你㗎，好唔好啊？有小驚喜，我哋有請我哋嘅粉絲嘅代表，唔該，我哋俾掌聲佢哋好唔好啊？犀利啦，犀利啦！我哋有請我哋船，我哋一定有啲意思好啦，一帆風順，好嘢，犀利啊！好，我哋有請我哋粉絲先。hello，不如咁啦，我哋一人企一邊咁樣啦，好唔好啊？等阿 Nicky 可以中間幫你拎住，我幫你拎住支咪先啦。係啦，我哋一人一邊，咁等阿 Nicky 啦可以接過呢份禮物，係啦。哥哥仔可以企啊 ，Nicky 做仔，姐姐係企嗰邊，好嘛？好，我哋一齊揸住先。呢一個嘅好靚嘅帆船，好，仲有添喎，我哋影咗一張相先好唔好啊？係啦，我哋一個祝阿 Nicky 事業一帆風順，事事順利，俾啲掌聲。Very good 啊！好，另外仲有哇，好靚嘅波波喎，你都一齊嚟到我哋前面先好唔好啊？OK， 我哋放低呢一個嘅好靚嘅呢個一帆風順嘅蛋糕先。OK， 唔該。好，而另外粉絲們咧，另外亦都有嘅禮物咧，就想送俾 Nicky 好唔好？我哋送埋俾 Nicky 啦，俾啲掌聲我哋呢個粉絲好唔好啊？OK， 咦，有個水晶球俾我哋一齊，我妹妹，我哋企嗰邊嘅位置好唔好啊？係啦，我哋一齊望住我哋嘅大會攝影師，我哋。